咧，其實今年嘅即係操練情況咧都唔容易㗎嚇，因為好多隊伍咧都係星期四先嚟啦。咁但係你知個天氣咧非常之差，踢曬雷喎嗰日，黃色暴雨警告噃。係啊，所以你話咧，即係總言之，能夠嚟參加呢一個國際龍舟邀請賽嘅朋友咧，真係唔容易㗎。好啦，我哋睇睇賽事先。交俾阿鐘 Sir 同埋 Wendy。好啊，睇睇雙項錦標賽啊！咁啊，一線嘅咧就係中電嘅 A 隊啊，二線嘅成謙山中龍，三線嘅盈順工程有限公司、大埔李氏金門隊，四線煤氣龍舟隊，五線火井火鍋，六線係中電嘅龍舟 B 隊，七線科德堡寶靈龍舟隊，八線係電能實業龍舟隊，九線係寶捷斯布龍飛龍啊！哇！呢隻龍係咪真係會飛咧？我哋睇睇先嚇。喂，一開始咧，我睇到呢個火井火鍋咧，就係開始得唔錯啊！咁啊喺九隻艇當中咧，就係最先咧係應聲彈出啦。咁不過咧，500米嘅賽事咧，即係如果你唔能夠即係適當咁分佈個體力咧，就你以為啊前段去得好咧，咁後邊你唔夠力就弊㗎啦。因為呢個都要講個均速啊，500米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嗰度慘啊！係啊，咁其實咧而家喺咧亞運會嗰度咧，我哋曾經咧就係爬過啦喺廣州，嗰個標準場地咧係1000米㗎。哇！如果真係爬晒都幾吃力㗎。但係我哋今次係一半啫，500米嚇。咁咧其實兩邊嗰個隊伍咧，譬如話1線同埋9線咧，而家佢哋會蝕底少少嘅。尤其是咧就係近呢一個石屎場呢邊啊，因為啲風浪咧，即係嗰啲水一拍翻嚟石屎場，一反彈翻出去咧，其實對佢哋影響係比較大嘅。咁啊另一方面咧喺等船嗰邊咧都有影響。始終兩邊有個回浪翻嚟啦，係嘛，同游水一樣啦，所以基本上咧，即係但係呢啲線路咧，好多就抽籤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已經發覺咧，其實咧第1線同埋第9線咧已經盡量咧係拉遠個距離㗎啦。咁同我哋喺泳池，譬如睇一個泳池一定係咁嘅大細咁，冇辦法嘅啫嚇。咁好啦，咁啊比賽咧去到末段嘅時候咧，見到咧係火井火鍋，頭先我講過啦，一馬當先之後咧，一路都唔錯喎，一路咧係壓住少少啊。咁大家睇到煤氣龍舟啦，開始咧係搶上嚟啦，仲有咧中電龍 B 隊啊，咁3隻艇咧夾住，咁啊都係咧見到火井火鍋咧有少少佔先嘅優勢啊。咁啊睇嚟火井火鍋咧就有機會啦。咁但係4號啊，煤氣龍舟隊咧喺尾段咧亦都發力，哇！仲有啊2號已經搶咗上嚟啊，成謙山中龍啊。咁啊但係似乎火井火鍋咧氣定神閒啊，因為佢前段真係跑得好啊，火井火鍋後邊嗰啲隊咧就可能咧即係用錯戰術啊，想話後邊已經搶上嚟，係冇錯，你搶到上嚟，但係你佔唔翻自己嘅地位啊。最終咧火井火鍋咧都係得到冠軍啊！哇！咁啊火井火鍋佢哋做火鍋呢一個行業咧，唔知係咪咧自己平時食飯夜晚都係食火鍋啊？咁啊營養特別之好啊！咁加上咧就係因為做夜市啊嘛，咁啊宵夜，咁朝頭早咧就瞓得比較充足啲，晏啲，咁嚟到呢一度咧，而家爬下晝啊，所以精神奕奕啊！係咁，所以咧結果咧就佢哋攞咗冠軍啦。咁但係其實我睇到其他幾隊咧都幾好㗎。阿大王啊，其他幾隊係咪用錯戰術啊？你覺得後邊搶得上嚟幾好㗎喎？我喺呢度就咁望埋去啊，見佢哋後邊咧直貼住咁多條龍一路咁衝上嚟，戰術好冇用啊！你都話咯，有時個水流，你之前嗰啲咁挖到啲水流冚冚聲，佢哋跟住呢度上嚟都可能會阻咗㗎，係咪啊？嘛，鐘 Sir。其實後面嗰3、4隻嘅龍舟都係最難爬嘅喎，我發覺。你前面你自己開緊水，前面啊開晒成條河水，冚冚聲，後邊啊真係俾佢阻水㗎。係啊，咁好啦，不如咁啊喺呢個時候交俾阿 Cindy 同埋 Jackie 啦，好嘛？好啦，今日好開心啊！就算我冇份爬咧，堂哥好嘢。好嘢。